今日佢做緊嘢，咁啊大家睇完係咪好靚啊個 video？中唔中意？嗱，中意嘅話咧，一陣記住啊，去到 New A 嘅卡拉 OK 房裏面再點啦。好啦，嗱咁啊，係頭先啦，其實咧由即日開始啦，去到 New A 咧，同埋 CEO 嘅分店咧都可以咧睇到呢一個嘅卡拉 OK 版本啊。但係要問翻阿 Fred 先，頭先見到你咧全個 MV 啊，係咁要去到吊威亞喎，係咪好辛苦？因為我聽有好多 artist 都講啦，其實吊威亞好辛苦。都痛嘅，痛嘅，因為呢個位唔痛啦，你覺得？係戚住啦。所以我頭先望落去都，即係你記憶猶新嗰個痛苦係咪？但係頭先同我嗰個係值得嘅，即係出嚟呢個效個效果好靚啦。好靚，所以值得。OK， 其實用咗幾耐去到拍攝啊？呢個 MV 大半日啊，好似。我都大半日。跳咗喺空中都成係咯6-7個鐘。咁但係即係頭先大家見到啦，個效果咁好嘅時候咧，其實辛苦都值得啦，係咪？好啦，咁喺呢一度咧，多謝晒阿 Fred 同埋香明嘅分享啦。先請咧香明可以咧先就坐啦，唔該。當然啦，嗱阿 Fred 咧今日嚟到嘅時候，唔單止就淨係同我哋一齊睇呢一個 MV 嘅首播啦，因為咧我知道你都帶咗啲禮物嚟到咧，就係送俾 fans 嘅喎。大家去到玩一個遊戲嘅，咁一個咧就會問5條嘅問題，咁但係咧我哋亦都會抽5位嘅朋友上到嚟啦。咁如果咧邊一位咧答中嗰個嘅題目或者最多嘅朋友咧，就可以咧得到阿 Fred 啱啱推出呢一隻嘅專輯啦，《熊貓的故事》啦嘅簽名版本啦，同埋咧有一張 poster 3支書嘅朋友咧，我哋亦都咧就會送出呢個簽名 poster 俾佢嘅。咁所以咧呢個時候，不如咁啦，我哋先嚟請啊！好啦，請阿 Fred 幫我哋咧去到揀5位嘅朋友嚟到啦，好唔好啊？我哋先揀第一位先，我哋逐位邀請佢哋上嚟啦。其實我想揀婆婆佢愛嘅活動都嚟支持。哇！係啦，你落去親自接阿婆婆嚟到先。婆婆，我幫你揸住個牌先。婆婆，你話受寵若驚係咪？我幫你攞住個牌先。OK， 好啦，婆婆你企喺阿 Fred 隔離啦。好啦，阿 Fred 第2位啦喎，再揀啦。呢邊就你啦。邊位？OK。好啦，我自己寫出嚟。好啦，第3位。第3位邊位？OK， 即係攝影機後面嗰位係咪 ？OK， 係啦，即係攞住熊貓線嗰個。喺後面攞住個牌跳得好高嗰個，係啦，就係你啦。1、2。好啦，1、2，仲有3個，仲有2個。喂，你想阿 Fred 即刻入到去注意嘅話，你哋可能就動作要大啲，俾佢睇到啦嚇。Who else? OK， 你啦。好，最後一位。OK， 好啦。好啦，5位嘅朋友咧已經係嚟到台上面啦。嗱，陣間咧我又會問5條嘅問題啦，咁睇下邊個夠快搶答。咁啊，阿 Fred 麻煩你去到做公證，睇下邊一個舉手最快咯喎。OK， 因為咧如果答中1題嘅朋友咧，我哋工作人員咧就會將一個貼紙貼喺佢嘅身上，去到咧幫我哋咧就係計數嘅。OK， 好。咦，阿 Fred 不如陣間燈啊！好啦，冇嘢啦。OK， 好啦，咁我哋咧先嚟問下第1條嘅問題啦。大家準備好未？準備好啦喎！阿 Fred 嘅全新大碟一共收錄咗幾多首歌？嗱，你可以。係嘛？9首啊！好勁啊！OK， 好似阿 Fred 成日住喺你屋企好啦，嗱，婆婆送個貼紙俾你先。好啦，第2條啦喎，準備啦喎。無名氏嘅歌詞裏面啊，人海漂浮，無名氏太多，誰一不小心，之後嗰6個字係，最快佢啦。哇，好勁啊！好啦，即係依家咧，阿 Fred 身邊2
位嘅 fans 咧都各自有一題咯喎。好啦，其他嘅加油啦！第3條啦，呢個一定好簡單對大家嚟講。阿 Frank 嘅生日係幾月幾號？11月10號。啱唔啱㗎？你記得自己生日㗎嘛？你都講緊自己生日。我唔想記得我生日。係咩？你9號？我11號啊。係嚟呢位開㗎。搞啦，我哋開年啦。OK， 好啦，第4條啦，就係話嚟緊嘅時候啊，阿 Fred 咧就會有首個個人演唱會，全名叫做乜嘢咧？你未講？好，阿 Fred，你講啦。Welcome to my dream。咁邊個係 Welcome to my dream 先？有一個人嘅，前面有一個人名嘅，係啦 ，Welcome to my dreams。鄭俊華。係。我哋以前佢將所有嘅元素擺埋一齊，咁點咧？你話啦。咁梗係多謝你。多謝佢。好啦，其實咧就係鄭俊華 Welcome to my dreams 演唱會2014，買飛未？買咗。OK， 好啊，咦？暫時好似佢領先喎，有2個貼紙喎，唔緊要，仲有得追，仲有一條啊！第5題咧就係問啦，熊貓嘅歌詞裏面，熊貓專一至死，不理如何傷悲，從不轉換口味，只有6個字係，又係佢。等先啊！阿 Frank 你話啦，你答過咯。雙雷味，不停喺度提水。好，依家 Frank 你真係諗住俾邊個？我冇識㗎，而家未明點到你係咪？係啦，啱啦，好啱晒。啱晒，咁但係個貼紙俾邊個先？哇！呢個貼紙唔好搣甩佢啊，今晚。好啦，嗱，咁我哋計數先。OK， 好，暫時嚟講咧，就咁多位咧，除咗呢一位之外咧，就冚唪唥都有一個嘅貼紙啦。咁而呢一位咧就有2個嘅貼紙喎。換言之咧，呢位朋友咧就係勝出嘅，咁可以得到啦，就係呢一個嘅 CD 啦，同埋 poster 嘅。但係其他朋友咧都可以得到 poster。不如咁，我哋先嚟請出我哋嘅工作人員啦。就係去到 Bad Friend， 不如咁我先俾阿婆婆先啦，跟住亦都同阿婆婆去到影一張嘅合照啦。好啦，嗱，你兩位婆婆有冇好開心咧？嗱，佢24小時咧喺你屋企咁樣樣，咁我哋而家攞咗呢一張嘅合照，我哋攞翻出去出面先。係啦，咁可以1日24小時都擺喺屋企噶啦 ，OK？ 好熟啊，你同佢 ？OK。OK， 好，你真係想帶佢翻屋企啊，婆婆？好啦，都係咁啦。OK， 好啦，好，多謝佢媽咪係咪？婆婆帶你落去。OK， 好啦，拜拜 ，OK。你已經同我講。好啦，跟住呢一位啦，我哋再嚟同佢影相，多謝你啊！你就咁就可以走啦，我哋可以影相喎，你唔影相 ？OK， 好，我哋亦都請我哋嘅攝影師啊，去到係啦，我哋嘅幅相 ，thank you， 好啦，唔該晒，可以去到座位就坐啦。好，另外呢一位啦。OK， 好，呢個咁啊，另外最後一位嘅朋友係啦，雖然咧你就冇答過任何問題，不過唔緊要嘅，我哋都係會送翻一張個 poster 俾你嘅。但係大家記住啊，去到咧支持阿鄭俊華呢一隻嘅新碟啦，《熊貓的故事》啦，同埋記住去到 Neway 嗰度咧，亦都可以咧繼續點佢嘅熊貓呢一首嘅 MV 啊。好，跟住啦，到我哋今日嘅冠軍啦，多謝晒你，你可以得到。
咧就係阿 Fred 嘅設計 CD 啦，同埋 poster 一張嘅。OK， 多謝晒 ，thank you。好啦 ，Fred， 我哋嚟翻中間呢個位置嗰度。嗱，頭先我哋都講過啦，你嚟緊嘅時候咧，11月啦，3日嘅月份咧就會有一個嘅自己個人嘅演唱會啦，準備成點先？都如火如虹㗎啦，而家我 ready 㗎啦。你 ready 啦，係咪？即係可唔可以同我哋透露少少關於呢一個演唱會啊？演唱會部分我哋就覺得就非常之精彩啦，會有好多我自己嘅碟上面嘅歌曲啦，有我哋 band 比較搖滾啲嘅歌曲啦。咁我亦希望我會參與多啲喺音樂上嘅吉他上啊、音樂上嘅嘢啦，所以必定精彩，唔會令大家失望嘅。OK， 有你呢句得啦，咁我相信大家咧會繼續去到支持阿 Fred 嘅。當然啦，除咗咧各位嘅 fans 去到支持阿 Fred 之外啦，當然咧亦都有好多其他嘅朋友咧繼續都會咧去到就係支持阿 Fred 咁。當然亦都有你唱片公司嘅老闆啦，阿香文啦，我知道香文咧今日咧亦都係準備咗一份好特別嘅禮物啊，去到俾阿 Fred 嘅喎，咁啊請阿香文上嚟啦。嗱。準備咗一個咩嚟講？鑽石咪咁希望阿 Fred 越唱越強啦，越唱越多歌迷去接受佢啦。希望佢一路為香港樂壇去貢獻，做更多好嘅歌啦。呢個演唱會我同阿 Fred 都好大期望。咁喺呢度我要。呢度我要多謝惠康啦，因為惠康佢全力贊助佢今次演唱會。多謝 Neway 啦，因為 Neway 會同我一齊夾檔去拍低今次演唱會。咁就係啦，多謝大家一路支持佢。咁嗰晚大家應該會好滿意，希望大家會滿意阿 Fred 嘅第一晚嘅演唱會演出。咁一路支持佢。咁係啦，咁就喺呢度 Fred 講幾句。我哋係咪應該要將呢一個嘅禮物去送俾 Fred 咧？我哋兩位一齊分幅相先。嗱，其實咧呢個最神咪咧有兩個嘅意義啊，一係咧就係希望 Fred 用呢一支咪咧唱更多好嘅歌俾我哋聽啦。另外一個寓意咧就係好似呢一支咪咁啊，大家見到啦，非常之閃耀咁啊，亦都希望阿 Fred 咧嚟緊嘅時候喺舞台上面好似呢支咪咁樣，非常之閃爍嘅。多謝晒香文。咁呢個時候咧亦都請阿香文留步啦，因為咧禮物咧我哋唔會得一份㗎，好事成雙嘛，所以咧大家。即係其實咧，我哋亦都要咧去到話俾大家聽咧，嚟緊呢一份禮物咧都有一個典故㗎，因為大家都知道啦 ，Fred 咧上一 part 無名氏咧喺2個星期之前咧就喺全港嘅 Neway 咧同埋 CEO 嘅分店裏面咧就可以唱得到啦，短短日子已經係累積超過10萬次嘅點播率。新歌咧，熊貓嗰個嘅點擊率啦，你哋覺得咧可唔可以超過10萬人次啊？喺度係啦，咁希望咧可以乘勝追擊啊，有更加高嘅點播率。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亦都有請呢位代表啦 ，Mr. Nicholas Wen 阿 Nick 啦上到台上邊咧，去到送上呢一份咁有意義嘅禮物俾阿 Fred 攞住兩份禮物，咁阿 Nick 同埋咧香文可以喺呢一邊啦，咁一齊咧去到影翻張合照啊！好啦，記唔記得嚟到 Neway 嘅時候要點播邊一首歌啊？喂，小心，我知大家好興奮啊，小心啲啊 ！OK， 係啦，記得咧要點住呢個熊貓啊呢一首嘅歌曲啦。好，我哋要等埋我哋嘅，好啦，我哋等埋我哋嘅工作人員先，中間位置嗰度啊，我哋嘅記者朋友，OK， 好，咁
員啦幫忙啦，去到咧即係你兩問啦，同埋兩支咪嘅，因為咧我哋呢個時候咧亦都有另外一個好簡單而隆重嘅祝酒儀式咧，就當然啦，希望預祝個 friend 咧喺演唱會大賣啦，同埋咧新歌喺 K 場嘅點播率咧，更加可以成為咧長期嘅榜首啊！呢個時候咧請我哋嘅工作人員咧上到嚟台前面啦。好，咁我哋嗱見到有阿 Fred 個靚樣嘅一支香檳喺度，亦都係 CEO 牌嘅。OK， 嗱，我哋數3聲嘅時候咧，我哋一齊預祝我哋嚟緊啦，無論係 MV 啦，我哋嘅演唱會同埋我哋嘅專輯嗰個銷售咧同埋點播率咧都節節上升。咁我哋咧喺呢一個時候咧 ，OK， 好咁啊，當然啦，阿香文咧就話其實咧佢哋今次呢一個嘅活動啦，可以咧咁成功，嚟緊嘅一啲音樂方面嘅事情咧，會係非常之多人去到參與，亦都要多謝呢一班佢哋嘅音樂團隊朋友啦。所以亦都邀請埋咧我哋今日嘅嘉賓啦上到嚟台上面一齊咧去到影一張嘅合照嘅。咁我哋好啦 ，OK，ready， 好啦，3、2、1。首個成績咧，亦都係節節上升嘅，恭喜晒咁多位。OK， 好啦，咁啊呢個時候咧，亦都請我哋嘅